今日我哋嚟到浮羅山貝試下百年老樹嘅榴蓮。坤寶榴蓮榴蓮大賽冠軍第一名，蜈蚣榴蓮係 Jessica 嘅摯愛，Micky 同 Wayman 摯愛嘅紅蝦。老闆話榴蓮唔靚唔俾我哋食，但係我哋就覺得好靚啊！連和尚食過都話好食啊！飲飽食滯，仲可以行下山做下運動。沿路有好多網喺頭頂，咁就唔怕榴蓮砸到個頭啦。喂，原來偷榴蓮都唔簡單噶喎，要有技巧噶喎。賊仔，賊仔，邊度啊？後邊落嚟，流星錘喎。入邊第一次睇到火龍果喎。哇！青色嘅呢個未。咁多蟲咬過嘅窿，證明係有機organic啦。呢度仲有唔少嘅園景佈置俾你打下卡休閒下。多謝夫妻肺片同 Jessica 帶我哋嚟食榴蓮。二話不說，繼續去偷榴蓮咯。順發榴蓮園，大家都嚟試下啦。拜拜。